咦，唔係咁樣喎，個右手喺後邊喎。唔係。哇！大啲係咁落石喎，大啲。唔係好似你而家前面。點解你落石咧？呢個咧係火。係咪即係你應該調整硬個位㗎？係啊。你唔放整翻落整得啊？跳咗過啦，人哋係嘛？你話直上啊嘛？唔係啊，冇跟繩上，要偏翻上。走下啦！呢上方跳你聽翻頭啊！已經睇位啦，嗰度好直㗎，嗰度。想話嗱，呢右邊係自己有馬佢上嘅啦，佢自己睇下邊度邊度咯。上咗去，係啦，佢一條繩就唔怕啦。而家佢呢個平台出得嚟。喺上啲位都過手啊！我記得推繩啊，上一步得2步推繩啊。有唔㗎？嗰個係。推繩先係。上啲鋪俾你掹唔翻嘅時候，咁啊拗頭，你落唔翻咁啱啊！睇位啊！嗰條繩就鎖住㗎嘛。咁譬如你接嘅咪拖一拖先。你上咗去掹唔翻，掹唔到落翻去喎，再落唔翻去啊嘛。呢度借嗰條水，超好。一定有呢個噴泉啊！嗰度啊！呢啲舒服好多。嗰度啊！繼續呢個。